哋今日做咩啊？今日做一個第二次嘅面對面傾下偈咁咯。有啲驚喎你。係啊，我對住鏡頭係比較唔咁自然嘅。咁啦，我哋今日咧其實係要深談佢我哋點解要嚟移居馬來西亞啦。咁其實佢有咩理由啦？咁阿港爹咧亦都會真情口白佢喺香港同馬來西亞嘅工作感受。唔好俾咁大壓力佢，其實佢面對鏡頭咧真係會窒下窒下，需要practice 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想問啊，我哋你 OK 未啊 OK 啦，OK 啦。 ？OK，咁我哋去咯喎。嚟啦嚟啦嚟啦！我哋開始第一個問題咯喎。好。我哋上次提過，我哋點解要分兩個 visa 啦？其實冇解釋過嘅喎。咁點解咧？咁因為咧有一個機緣巧合啦，咁呢邊有個大馬嘅華人老闆，咁需要我個工種一個提煉，咁就諗住請我過嚟一齊即係合作做嘢啦，請我過嚟做嘢啦。咁點機緣巧合咧？我突然間先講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大馬其實都有機會發展嘅。即係你工作上。係啦，咁同埋我又想港媽放慢少少個生活腳步啦，係咪？你知佢個人幾急㗎啦，即係急嗰啲人自己感覺唔到嘅。係嘅，我唔覺嘅。咁我哋身邊嗰啲咧，即係嗰啲咧就即係好深深感受嘅。咁另外當然仲有小朋友啦，咁佢哋可能喺讀書環境會有更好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試下提議啦，同阿港媽，喂，不如嚟馬來西亞做嘢試幾年好唔好啊？咁樣，咁當然唔可以完全放棄晒香港而家現有嘅嘢一齊做落嚟啦，係咪？當然啦。係嘛？咁阿港媽喺香港都有份幾穩定嘅工作，係嘛？佢又做得幾開心啊添。係啊，都 OK 㗎。都係嗰句個人急啲啫，係咪？咁小朋友又有一間佢有一間一條龍嘅學校，咁一條龍點解一條龍啊？等下港媽講我熟嘅呢啲。其實咁嘅一條龍咧，即是我哋係講過啦，我哋係俾錢讀嘅學校嚟嘅，咁即是唔係全部政府資助啦。咁你考咗入一間小學嘅時候咧，佢哋本身咧已經有中學㗎啦，咁係直接上中學嘅。香港咧係喺小學嘅時候，小五啦，佢哋就一個呈分試，咁就去界定佢哋嘅派位啦。OK， 如果唔係受派位嘅話咧，就變咗自己要考學校咯，考中學咯喎。咁就變咗係比較艱難嘅一件事嚟嘅喺香港地，因為要經歷考幼稚園、考小學、考中學、考大學。咁佢哋喺香港咧，其實一條龍，咁即係起碼佢去到中學都已經唔需要顧慮啦。只不過去到大學嘅時候先要再考啦，其實算穩定啦。係咯，唔需要擔心喺中學嗰段時間俾人篩選，即係喺個公開試篩咗出嚟咁樣，你要再考過一間比較自己想讀嘅中學啦。所以都係考慮因素嚟嘅，因為我同小朋友比較 stable 嘅。我都唔知呢度 local 係咪咁嘅 ，local 係咪一定要考完讀完小學咁考一考去中學咁樣？係咯，我都唔知啊！如果有網友可以答下講下問下。係啊，因為我特別中意知道呢啲咁嘅資訊嘅。係，我見呢邊華小啲朋友都話都好似幾大壓力嘅，華小都。係啊，因為聽過啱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呢方面嘅資料我哋冇啊，因為我哋都讀唔到。係。係啊，咁講開點解有兩個 visa 咧？係嘛？因為咧咁我嚟過做嘢，咁我梗係 working visa 㗎啦，係咪？咁萬一我份工作有咩問題嘅話，咁如果阿港媽申請，即係叫做嗰個咩啊？陪讀咩？唔係陪讀，叫做親人團聚工作嗰個幫團聚嘅簽證啦，咁樣啦。係啊，即係我可以申請佢帶埋小朋友，即係跟住我 working visa 過嚟做嘢，跟住佢哋喺度生活同埋讀書啦。咁萬一工作有乜問題，咁就大鑊啦嘛。係啊，因為又要重新去諗下我哋究竟點樣 stay 喺度啦，係咪？咁係比較好大嘅困難嚟嘅。咁所以咧就叫阿港媽申請個 MM2H，就
做翻個 backup 啦。咁萬一個工作有咩問題，佢都可以 stay 喺度，即係做讀書啊、做嘢都好。即係做讀書做嘢唔得，係啦，做下生意都得。做生意。咁而且呢個咧都係我哋呢個其中一個 planning 嚟嘅。係啊，呢條問題解答完係咪？我 part 差唔多啦。去第二題啦。好，第二題啦，飲啖茶先。啱玩完第一題目啦。應該興起嘅喎 ，OK 嘅喎。唔知。我噏咗。好難講嘅。好啦，第二條問題就係想問你講爹，你幾時嚟馬來西亞工作㗎？話説都幾耐喎，我10幾年前其實都嚟過馬來西亞做嘢嘅。咁嗰陣時我記得喺呢個咩？喺嗰個法院啊，即係嗰個旅遊區附近，我個西喺嗰度啦，附近啦做嘢嘅。10幾年前啊，咁嚟到呢度，咁咪認識咗一班本地嘅朋友咯，同埋工作上啲朋友都有嘅。咁啱有個朋友咧，就其實佢都係香港人嚟嘅，咁佢同我一齊喺10幾年前一齊過嚟嘅喎。咁佢就最尾就冇走，佢就決定咗留喺大馬度發展佢嘅事業，做咗到而家都係10幾年啦。咁啱喺2018年嗰陣，佢就問我：喂，過唔過嚟試下？唔係2018啦，諗下你2018年過嚟㗎啦。係咯，2018年過嚟咪2018年嗰陣問我咯。係咩？唔係2017咩？唔係2018啦，2018佢問我：喂，年頭咯，年頭同年尾咯。年頭佢問我：喂，有冇興趣過嚟幫手啊？即係過嚟試下做嘢啊？因為佢即係而家佢老闆咧都係喺大馬呢個行業叫做龍頭公司嚟嘅。咁其實可以試下過嚟試下發展。佢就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嘅機緣巧合啦。咁喺度中間度好似做個 agent 咁，拉線咁樣，係啦，冇收我錢嘅，當然冇啦。咁唔係 agent OK？佢都冇 referral 嘅喺個公司，係啦。咁佢又問我有冇興趣啊？幫佢老闆問我，咁咪過嚟見過一次呢度嘅老闆，面對面傾過一次，咁咪最尾跟住就翻去同阿港媽商量下咯。即係睇過啲嘢都 OK 嘅，因為之前10幾年前嚟咧，其實個印象都唔差嘅。其實因為始終都好多華人嘛，其實喺度食嘢都其實啱我哋口味啊。大家都係華人食啲中國嘢。其實喺你 confirm 過嚟馬來西亞之前咧，你都自己飛過嚟同啲個老細見過係咪？係啊，見過一次咯，係咯，傾過一次咯，點都傾過一次啦，係啦。咁睇下個工作環境係點咁樣，都其實都見到都適合嘅。同埋好似真係好唔同啊，係咪？同10幾年前真係好唔同。同10幾年前啊，咁10幾年前我冇咩印象啊，其實都，因為但係我感覺上咧，我記得個感覺係良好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嗰陣時喺市區，跟住我今次過嚟咧呢邊咧。都做嘢嗰方面都唔屬於市區嘅。係啦，我第一次落嚟見呢度嘅老闆喺怡保。係啊。係啊，喺怡保嘅。係啊。好。做乜唔幫我斟埋嘅？我見講咁興起，唔阻你嘛。係啦，跟住咧，後尾我就去翻 KL 做嘢啦，喺怡保做，即係喺怡保見老細啫，咁就後尾過嚟做嘢都係 KL 嘅。屬於。所以我哋慎重考慮咗呢個嘅機會啦。係啊。咁我哋亦都申請咗 MM2H， 即係我同步申請嘅，係啦，我同步申請 MM2H， 因為我唔知幾時批啦。咁大約講就係話佢唔係敷衍嘅，即係總之佢話如果呢邊穩定咗咧，港媽就會帶兩個小朋友過埋嚟嘅，係啦，粗略咁講過啦，係啦。所以我係過咗嚟差唔多1年先嘅。咁所以好多朋友話：咦，好似本地人啦已經。咁有啲口吻啊，都已經即係同本地人啊差唔多啦。去買侵啊，係嘛？心媽嗰啲啊，落水啊。講返開就唔知我講咩㗎嘛。好，多謝你解答我哋嘅問題啦。好，唔好客氣。我哋要 keep going。
第3條、第4條，我諗住連埋一齊講。第3條講乜嘢啊？第3條就係，哎呀，唔好搞我。第3條，一講嘛，我哋有咩共識係過嚟馬來西亞嘅？其實當其時咧，我覺得你好誠懇咁問我一啲問題啦。同埋我感受到咧，你真係好有興趣過嚟呢度揾一個機會啦。係啦。咁而你有啲 planning 俾咗我咧，最後我又覺得可行嘅，所以就答應咗你咯。係啊，交咗好鋪數㗎。真係要㗎，因為我真係比較有啲planning 嘅人嚟嘅，好驚自己決定嘅錯誤啦，即係唔係一定嚟到呢邊嘅決定啦。其實做每一樣嘢我都係好驚自己對小朋友啊，對家庭啊，自己有啲錯誤嘅決定咯。同埋呢個係比較長遠性嘛。係啊，真係嘅。啊，咁另外第4條咯喎。好。唉，第4條係咩啊？第4條，我想問啊，好多人都想，即係好多人都想問嘅呢個問題就係，你真係過嚟嗰陣有冇掙扎過咧？其實我呢啲諗咁多嘢嘅人梗係有啦。嗰陣時咧，我記得因為港爸咧，港爹啦，佢喺呢邊做緊嘢㗎啦。喺香港一個人拖住2個小朋友啦，但係我覺得係 lucky 嘅，因為我始終喺香港，有屋企人幫手，有工人姐姐，咁其實我比較好好啦。但係始終都係2個人都係分開2個地方，當中就申請嘅時候想快啲批啦，快啲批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即係始終自己喺香港，就算有幾多人幫手都好啦，你好多嘢都係要自己決定。你幫唔到我㗎。同埋等待嘅心情啊，係啊，你批我先決定去唔去就話啫，但係我等你批我都要嗰個過程都幾漫長。係啊，因為佢已經喺呢邊工作緊啊嘛，係咪先？佢唔可能突然間又 quit 翻嚟。係香港唔係揾唔到工作，但係會比較傻傻地咯。我覺得咁樣嘅決定係好似玩咁啊嘛。係啊，做咗積晒所有嘢，跟住去做1年，跟住又翻嚟啦，都係唔過啦。係，所以都一路死啦，又撳掣幾時批啊，幾時批，一路問啲 agent 幾時批啊，幾時批咁樣。好啦，到真係批咗嘅時候咧，我又有個掙扎。點解掙扎？因為我始終頭先都講過啦，我份工比較 stable 啦。我上司即係上司啦，都比較對我好啦。又 happy 啦。係啊 happy 啦，啲同事又 OK 啦，即係我哋都有啲所謂閨蜜嘅同事啦，係啦。咁我自己有香港有朋友啦，即係比較 close 嘅。好唔捨得。咁屋企人啦，當中都係屋企人啦。不過屋企人嘅 concern 就係可以嘅，因為我哋覺得佢哋過嚟住1-2個月又得，跟住我哋又翻去探下佢哋。其實因為相對唔太遠啊，4個鐘係啦。所以屋企人 concern 我唔係可以放低一邊咯，係啦。concern 係我要放棄嘅嘢就係我本身穩定嘅收入啦，係啦。小朋友過到嚟適唔適應啦？我係最大考慮因素。仲有就係我香港其實係自己揾自己使。咦？咁講你真係冇考慮過我喎。阿爹係要負責好多嘢㗎，供樓啊、養車啊、養工人啊、something like that 啦。一額汗。咁所以我真係好掙扎嘅。但係阿爹講過一啲説話就係話，其實揾少啲錢，佢覺得一家人喺埋一齊咧係最重要嘅一個考慮因素，係啦。佢話終究佢盡自己嘅能力啦，咁咩點㗎？俾到我哋嘅生活嘅安穩啦，係啦。咁喂，咁可以佢都講到咁啦，咁我哋都係為咗2個小朋友嘅將來啫，唯有 quit 咗我自己想要嘅生活啦。呢個唔係犧牲嘅，但係就當然有少少唔舒服啦，係咪？因為始終
一個好難嘅決定嚟㗎。去邊度地方住你都係一個好難嘅決定嚟㗎，係咪？係啦。因為喺 MM2H 都唔可以做嘢嘛。係啊，唔可以做嘢啊。咁要做生意啦。變咗做家庭主婦咯。係啊，我突然間呢個轉變係比較大嘅，同埋比較難適應㗎嘛。因為做咗咁多年嘢，我其實冇打算都頭前一個我都話我冇打算退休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本一份更辛苦嘅工啊！而家去咗一份更辛苦嘅工咁樣，但係OK 嘅。咁每個人選擇放棄一樣嘢，自然呢一樣嘢係有得着嘅，唔會話完完全全係冇得着啦，係咪？但係多時間陪小朋友嘛，係嘅，係咪呢個成長嘅時間？係咪？小朋友係我哋最高嘅考慮因素。第一啦，當然係第一㗎啦。其實呢個係啦，個個通常有小朋友都係小朋友擺第一㗎啦，係咪先？基本上係嘛，家庭都係第一，係嘛？做咗喺度過咗2018年啦，係咪？咁我大概係2019年攞到個 MM2H Visa 係咪啊？18年未，19年頭啊，定唔緊要啦，都係總之一定係攞咗好耐，我先至再過，起碼都半年到啦，我先再過嚟㗎啦。咁係啦，咁變咗就係我一路同阿講得㗎啦，我過嚟㗎啦。咁但係好似有好多嘢交代，你明唔明啊？咁變咗咧，阿港爹就好啦，咁又不停去揾屋啦、租屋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下下 send 啲相俾我睇，我都 ban 佢，冇，嗰度冇。真係好難應酬。係啊，咁最終咧，其實我自己有心，好似自己有藉口咁。但係我最終我都係過嚟嘅，但係好可惜，我過嚟嘅時候係乜嘢環境啊？呢個真係好漫長嘅喺屋企嘅閉關時間。咁冇啊，唔係你淨係得你咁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港巴就喺度成年啦，自己吃喝玩樂啦。都唔係嘅，咁我而家咪帶到你去食啲好嘢咯。係。即係話因為我嗰一年喺度自己晚冇人煮飯，咁我自己煮咩大佬？自己煮一個人食都冇意思啊！你知道我哋嘅形象而家係咩啊？咩啊？不停去食嘢，不停去買嘢食啊！咁啱之前 MCO 係唔出得嘛，咁而家其實出得都係小朋友翻學，我哋先可以偷下雞去出去食嘢啫。咁之前佢未過嚟嗰陣咧，我就自己一個人放工冇嘢做嘛，咁揸半個鐘頭我都等去食嘅，因為打發下時間嘛。屋企有冇電視睇喎？嗰陣時佢好慘㗎，唔係慘嘅，淨係冇電視睇。咁同埋 share house 係嘛？你嗰陣時？唔係啊，開頭嚟我都係我租咗人哋同事，即係個公司有間屋，咁每人間房咁啦。咁就翻去，大家都係喺間房裏邊冇人出嚟㗎啦，個個都好似揸住個電話度日咁樣樣。咁我有時係去阿蒲總去個朋友屋企瞓。即係過下嘢，跟住吹下水，飲下食下嘢，咁佢又有電視睇，係嘛？陪下你吃喝玩樂啦。係啊，不過就始終都係差啲咯，成日去搞住人啊，打交啊，係嘛？不過就佢都唔介意嘅，不過嗰陣時。OK。上集講住咁多先啦，下集重點嚟啦，記得要留意啊！請幫忙 subscribe、按 like 同撳鐘仔啊！